近期後台嘅話咧，比較多街坊私信啦，就想問下喺珠海中山有冇啲總價比較低嘅一啲現房單位。咁目前嘅話咧，我哋就嚟到身後嘅呢一個樓盤中海世紀匯嘅，佢係會有一啲做特價促銷活動嘅，總價35萬起，你就可以買到佢呢邊一個現房單位啦。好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去了解下。我哋就依家過嚟睇個會比較大嘅一個兩房單位。入嚟嘅話咧，就我哋呢邊係我哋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，同埋我哋呢邊嘅一個洗手間。咁一樓就係我哋餐廳同埋客廳嘅一個位置。咁二樓呢度就會有兩間房啦。其實佢層高4.5米嘅話咧，我人雖然話唔係幾高，我係1.73米嘅，但係到我哋呢個頂嘅話咧，仲會有一段嘅一個空間，就唔會話行上嚟嘅話咧會挨到頭啦，係啦，可能到1.8米、1.9米，嗰啲哥哥仔啊，比較高啲都冇咩問題。咁呢個空間嘅話咧係會比較大嘅，呢度放咗呢個床嘅話咧，大概係一個1.5米嘅床啊。咁另外對面嗰度嘅話咧，就係我哋第二間房啦。咁呢一個戶型嘅話咧就420尺左右，大概之後嘅總價嘅話咧就去到一個48萬，你就可以買到呢個精裝兩房嘅一個單位啦。